大家好，今日係14號星期二，今晚你有冇同我一樣嚟到海心沙嘅美食周睇一睇啊？我嚟之前，同學已經同我打咗預防針，話呢度好多人嘅。我到達嗰時，你睇下6點鐘天仲未黑齊，真係好多人啊！一開始我逼都逼唔入啊，依家我將個手舉到好高先拍到，唔係你撞我撞我撞你，而且到處都喺度排緊隊。如果你怕人多，真係唔好6點幾7點鐘嗰時嚟，呢個時候係最多人嘅，可能啱好落班時間，珠江新城啲打工一族全部入晒嚟呢度，人哋咁多人排隊，我想知道呢啲係咩嚟㗎？我都唔知咩嚟㗎，特別係呢條龍啊！依家我係從龍尾一直行到龍頭，我行得好快㗎啦！我想知道佢哋排隊喺度買咩呢？嗱，仲未到㗎，睇住我嘅手機舉到好高先拍到嘅，原嚟佢哋係為咗買燒鵝啊！係呢隻燒鵝居然可以排咁長隊嘅，睇下隔離呢條隊又係排咁多人嘅。咁當然咧，唔係每一檔門口都排得咁多人嘅，排得咁多人嘅一定係好嘢嚟嘅。呢隻小青龍，我尋日嘅視頻係拍咗人哋79蚊半隻，你睇下呢個就係成品咧，係芝士焗小青龍。咁呢一個檔位咧係椰林海鮮碼頭嘅，成個美食周裏邊，我覺得檔位面積最大嘅就係椰林海鮮啦。你睇下佢連海鮮池都搬咗過嚟嘅。咁呢度係炭燒羅氏蝦啩，19蚊一隻，佢係好大隻嘅。呢個中心位置係最熱鬧嘅，有得玩有得食，仲有好多外國朋友。呢啲鮑魚仔係19蚊一隻，睇下椰林海鮮啲靚仔廚師。睇下呢個廣州蒸餅美食周有幾多人啊！簡直就係人山人海。我到依家係未食嘢㗎，我睇住人哋食㗎咋。除咗有美食，仲有歌廳，仲有就係中心舞台嗰度應該係有演出嘅，但係我就冇等到咁夜去睇啦。依家我俾你睇，我今晚見到最貴嘅嘢9600，9600係乜嘢啊？係酒杯啊！嗱，呢個係2000幾。點解呢啲紅酒杯要咁貴呢？我唔係好清楚。最細呢隻已經係最平都988。總言之你就睇啦。你行過呢啲酒杯嗰時，唔好靠太近啦，因為9000幾蚊一隻嘅，打爛要賠嘅。咁仲有就係呢啲係唔知係乜嘢名貴嘅紅酒啦。美食周上邊係乜嘢美食都有，你中意食乜嘢就買乜嘢，各種各樣都有。好似呢度有菠蘿包，菠蘿包好似係14蚊啊！我問完都唔記得咧，因為實在係太多嘢啦。呢啲係新疆嘅羊腳。我發現今次嘅美食周咧係好多廣州知名嘅餐廳喺度參展嘅，所以同以前嗰啲小攤係唔一樣。好似依家係我平時比較中意食嘅客魚啦，我真係好中意食佢哋啲鹽焗雞啊，咁39蚊咁細細煲一份，佢下邊係有飯嘅，好似係咁，你就當一個快餐啊嘛。呢個係上海嘅獅子頭啊，係咪上海？呢一嚿係紅燒肉，嗱，佢下邊有飯有啲汁嘅，咁你咪就當一個快餐咁食咯，35蚊。美食周裏邊啲嘢貴，佢就唔係好貴嘅，好多都係20幾、30幾、100蚊你可以食到好飽噶啦。依家係7點幾嘅時間，我想從呢個出口出去，結果我見到呢度仲係排緊長龍，我又從龍尾行到去龍頭，見到呢度仲係賣緊燒鵝。成個美食周裏邊都有幾檔賣燒鵝嘅，唯獨就係呢一間同堂聚，一直都係排緊長龍。美食周係有2個進出口嘅，呢個位置出去呢，就係海心沙嘅地鐵口。我企喺度係等緊朋友一齊出去嘅，結果見到有2個廚師後邊話借咩，我即刻叫住佢，呢啲係咩嚟㗎？你估下呢啲係咩嚟㗎？廚師話俾我知，呢啲係流心蛋撻喎，又係新品種啊！廣州精品美食周係一直開到19號星期日晚黑，仲有好多日嘅時間，你可以同朋友、屋企人一齊過嚟品嘗美食。如果你想人少啲，應該係8點鐘打後啩。其實人多都唔緊要啦，人多食嘢先鍋味噶嘛。今日我聲都啞晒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